喂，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翻到嚟英國學車小教室第8集，我係 Derek。咁今集啦，我哋會講下一個好多人都會好頭痛嘅 topic 啦，就係迴旋處啦。相信迴旋處對大家嚟講都唔會太陌生嘅。咁佢嘅目的係啲咩呢？就係希望啦，無論交通係繁忙定係疏落啦，都可以令到個車流保持暢順，盡量減少塞車同埋等紅綠燈嘅情況。好，咁接落嚟啦，我會同大家講解一下究竟迴旋處嘅運作原理啦。第二，我會同大家講下點樣去揀一條合適嘅線啦。究竟係揀左拎定係右線呢？喺咩情況之下？咁而第三啦，究竟點樣去判斷進入迴旋處嘅 timing 呢？然後第四亦都係最多人關心嘅，究竟就係到底喺考試入邊做咗啲咩情況，考官會當我係 fail 呢？首先啦，我哋一齊了解下最基本迴旋處運作嘅原理。由於英國係靠左行車，所有車都係順時針方向圍住迴旋處咁樣行嘅，因此我哋入迴旋處嘅時候，我哋一定要讓右邊已經喺迴旋處入邊嘅車行先。OK， 咁除非啦有路牌或者 marking 去指示啦，否則都要讓已經喺迴旋處入面行緊嘅車。當你越過咗條 giveaway 線之後啦，我哋其實就唔需要再讓人噶啦。即使可能左手邊見到個路口有架車準備出嚟，其實正常嚟講，我哋應該有優先權嘅。我哋可以一直沿住個迴旋處行，直到你想要離開嘅出口為止。咁而我哋離開 roundabout 嘅時候咧，我哋就要睇中鏡啦、左鏡同埋打左燈。個原因係第一，望中鏡啦，睇下後邊嘅車輛情況有冇車跟得太貼；第二啦，睇下左鏡，睇下盲點嘅位置有冇單車啊、電單車或者其他道路使用者，避免可能佢哋鼠出嚟嘅時候會撞到佢哋。咁而第三啦，就係打左燈嘅目的就係要話俾其他道路使用者知道，我哋準備離開 roundabout 啦，容易啲等人哋知道下一步究竟我哋要做啲乜嘢 benefit 到其他，去幫助其他道路使用者。不過喺極少數嘅情況下，其實喺迴旋處入邊，我哋都有機會要再讓車嘅。不過呢一種情況就非常少見，同埋都會有清晰嘅路牌，同埋 marking 會提你嘅，唔使太擔心。當你行近迴旋處嘅時候啦，你會離遠就會見到一個迴旋處嘅。咁通常呢個標誌咧，同個迴旋處都會有一段距離嘅。等你有足夠嘅時間去減速，必要嘅時候喺 giveaway 線度停低。好，接落嚟我哋會講下喺一個普通迴旋處入邊啦，可能兩線嘅迴旋處點樣去揀一條啱嘅線啦，邊一條係啱，點樣去分啦。咁第一樣嘢啦，我哋要留意下個迴旋處入邊有冇路牌同埋地下有冇 marking， 因為 marking 永遠都係優先嘅。如果有 marking， 我哋就會係跟咗 marking 去做咯。例如左邊條線只能轉左嘅，咁右邊條線可以直去同轉右。咁而家就俾大家睇下一個真實嘅影片啦，睇下究竟係點。去到迴旋處之前啦，留意下地下會唔會有 marking。咁如果有 marking 咧，就跟翻自己想去嘅方向嘅出口啦，揀翻一條對應嘅線，咁就得噶啦。咁而接落嚟講下英國比較 common 啦，就係如果係冇 marking 或者冇路牌嘅迴旋處又點做呢？以一個兩條線嘅迴旋處為例，咁左線啦，我哋一般都係用嚟左轉嘅，同埋去12點方向嘅出口，或者再之前嘅出口，即係可能有機會個出口係11點啊、10點啊，我哋都係用左線嘅。咁然後右線呢，就係用嚟使去過咗12點方向之後嘅出口。接落嚟啦，會俾一啲實際嘅示範俾大家睇下。好啦，咁我哋一陣啦喺迴旋處第一個路口，我哋就會轉咗啦。咁你睇下塊路牌，個路牌咧就話俾你聽，大概喺8點鐘嘅位置啦。咁我哋會用左邊條線嘅，咁睇中鏡、左鏡打燈啦，然後望下右邊有冇車嚟，冇車嚟啦，咁我哋繼續去啦。好，前面有一個 roundabout 啦，呢個3個形路牌提我哋啦。今次我哋要去12點嘅出口，咁我哋咧就會用左邊條線嘅。approach 緊嘅時候咧就唔使打燈，咁我哋望下右邊有冇車嚟，有，咁就停一停啦。好，跟住然後俾油啦，咁咧要貼翻自己條 link 嚟行嘅，然後過第一個出口中間嘅左鏡打左燈。一陣啦，迴旋處啦，我哋會去第4個出口嘅，咁喺右手邊3點鐘方向啦，大家可以睇下前面綠色嗰塊牌。咁啦，因為佢第4個出口咧係過咗12點之後。咁所以我哋大家諗下啦，如果喺冇 marking 嘅情況下，我哋會揀左邊線定右邊線？俾3秒鐘大家諗下。咁係右邊嘅。咁然後冇車去啦。咁好啦，我哋過咗第一個啦，呢度第2個啦，然後呢度第3個啦。咁我哋就望中鏡、左鏡打左燈，然後離開個迴旋處啦。好，接落嚟俾一個小測驗大家啦，睇下大家係唔係真係明白先。OK， 我哋去到前面啦，個 roundabout， 我哋要去第2個出口嘅，咁可以睇下啦，第2個出口大概1點鐘嘅方向。咁呢度俾3秒時間大家諗一諗啊，究竟揀邊一條線呢？咁呢度有2條線，咁今次我哋就會揀右線啦，睇鏡打右燈啦，然後望下右邊有冇車嚟，如果冇車嚟嘅，咁繼續去。過咗第1個出口啦，
然後我哋就會望中間鏡、左鏡打左燈離開。OK， 咁如果答啱嘅朋友仔啦、同學仔，咁恭喜晒你先。咁你哋已經學識咗簡單嘅迴旋處原理啦，同埋點樣去揀線。咁今集啦就差唔多噶啦。咁下一集咧就會講下點樣去判斷入去嘅 timing，同埋考試最容易 fail 嘅地方。咁如果今集幫到你哋嘅話，記得 follow 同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。咁嚟緊都會有更多關於英國學車啊、考車嘅資訊。